一般人哋就住喺金丁灣，食就係喺二馬路玩啊，紅海灣啊嘛。匙柄8秒，五花子10秒，仲有好好味嘅牛肉丸。錯啦，我嘅食法咧就係咧先點呢一個嘅花椒油啦，就係咁樣咧，碌兩碌，之後咧就再過嚟呢度咧，有沙茶醬，有花生醬，有豉油、葱等，咁樣咧就非常之惹味啦。呢個湯係好大嘅。我好似食過好多次嘞喎，富哥華哥，有冇開餐啊？呢個就係傳說之中嘅帝國大廈，夜晚黑睇真係帝國好多。雞碗呢度係圓形嗰啲先係清心丸，白色嗰啲係薑薯。睇下薑薯嘅介紹先，身部係有黏液嘅，潤腸同胃。喺呢度先，而家呢度先。佢拍落去咧，怎睇咧？已經覺得有啲似一樣嘢。係淮山應該都係嗰一科嘅嘢。你諗住過去做咩啊？而家有咩計劃啊？要過車，你打開微信，然之後，如果附近冇車嘅話，喺5公里、8公里，佢彈條信息過嚟問你要唔要加啲錢派車。其他平台就冇啊，如果你冇車就一路喺度等到幾時都唔知。呢度睇到㗎，你哋咁犀利！博日灣旅遊區13個訂單，冇一個空車都冇。頭先都有人鬥話誒打唔到車㗎啦。依家個個人要出去啊嘛，二馬路食飯定係去金丁灣，全部都係咁嘅。你都可以控制我架車喎。會唔會揸埋你架車？可以啩，應該。你試下咯，智能嘅而家。轉埋路線添，即係點歌添。係好啊，仲有 WiFi。點歌嘅揾嚟，即將開始播放。好成夏天，個音量冷氣啊可以嘅，開車窗。即係播緊。頭等艙咁。俾司機取消㗎，就算如果我喺高鐵站睇到呢度有幾日都單，我開入嚟你睇到單我去好近嘅地方我都取消唔到嘅。去到呢度等足3分鐘先可以取消。咁多限制，咁點解你又會載呢一個？因為佢抽佣冇咁高，冇好似啲咁高。即係生產嘅話根本就冇抽佣，我收啲錢仲多過你，因為你佢派券俾你哋，唔關我事啊。5點半開，開晒佢。好大條。啲車本身係專車嚟㗎，如果喺深圳、喺廣州拖嘅話，要開1倍幾㗎。喺汕尾就冇專車跑到，我嗰日都冇人跑快車，就等於你買個饅頭嘅錢就可以食個板燒啊！你睇到漆黑一片，啊個天，哇！我哋就係咧特登搭車搭成個鐘頭咧，就係嚟呢一度，跟住咧影嗰幾張相，黑到咧手機都震埋啊！而家呢度咧就叫做咩啊？浮日灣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要揾翻個司機啊！個司機咧就話咧教我哋咧，嚟到之前咧就即刻 call 車，咁應該就係 call 翻佢噶啦。咁咧佢會喺我哋呢度咧等10零分鐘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翻去揾翻個司機啦，咁就出翻去食嘢啦。864號顧客取餐5號顧客，謝謝惠顧，歡迎下次光臨。你食到好似好熱咁樣咧，咁誇張啊867號花生醬、花生糖、叉燒啦，呢個燒唔到有叉燒嘅，但佢係本張相好大嚿叉燒喎。小米。間嘢咧都滿晒人喎，同琴日係兩個世界咯。有邊個都中意食呢個印度小食。你睇幾好環境呢度，
幾開揚，一轉過嚟就我哋呢間房啦，對到正嘅。一入嚟嗱，呢度可以擺下嘢啦，有個大嘅雪櫃啦，即係吧台啦，乜都冇嘅。啲櫃好多啊，呢度超級多櫃，中意買都得。洗手間啦，好正常嘅，其次亦預備咗好多即棄毛巾俾我哋啦。跟住有塊大鏡啦，可以俾你出門之前行下靚靚啦。真係好多櫃㗎啦，上嚟兩張床就好得意喎，兩張大床高低喎，跟住個大電視啦，櫃嚟到尾，仲有個錯嘅露台㗎，大㗎，有個千秋拖把、洗衣機，你梗係拍個海景啦，好晒啊！睇下個千秋，坐喺度睇下書咧，真係唔錯嘅，安安靜靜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頭同夜晚嘅分別啦，嗰條馬路就真係變翻馬路啦。我哋要行翻上行人路，呢度咧晚有好多山煙啊，車仔檔啊、酒啊啲嘢嘅，就咩都冇啦。帝國大廈見得啊，有呢一品，有個地標啊，下路嘅地標。好，你嘅唔係呢間咯，琴日就幫襯呢間啦。個甜薄餅我真係覺得唔好食。但琴日都係好多人嘅，佢朝頭早都開喎。就喺呢度啦，咪食嗰個海鮮檔。我就為咗咧要買呢一個俾你食啊，放棄咗咧呢一個嘅新鮮熱辣嘅湯粉。好啦。